日期2月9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：憂愁強如喜笑，因為面帶愁容，終必叫心喜樂。傳道書7章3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世世代代作我哋居所嘅神，安慰我嘅主上帝啊！我要向你發聲呼求，求你留心聽我。我喺患難及哀傷之日，求你紀念我。我喺夜間不停咁舉手禱告，我嘅心切切尋求你嘅安慰。我何等想念你嘅慈愛，因你嘅慈愛比生命更好。雖然我係懦弱嘅，但係我要追念你一切奇妙嘅作為，顧念我嘅主，你為我做咗大事，因此我要紀念你一切大能嘅作為，我都要思想你嘅憐憫，默念你嘅作為。你係行奇事嘅上帝，你曾經喺全地彰顯你嘅能力，你曾經用你嘅臂膀救贖咗我，喺你手中有大能大力，叫人尊大強盛都出於你。我嘅救贖主啊，而家我要稱謝你，讚美你榮耀之名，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Amen。